嚟到第39條，咁我哋試下寫翻題目俾我哋嘅嘢先啦。咁啊 A、B 成條叫做81，B、C 叫72，呢個叫63，後來呢個叫18。63減呢一個18，呢個45啦。用 tangent property 你會知呢個都係45啦。72減呢個45就會知呢個27啦。咁佢題目就提及過呢，就有個 B、C 同 A、F， 咁啊想知相減係幾多？咁啊呢一刻我唔知佢係啲乜嘢，咁我就諗住係叫佢做一個叫 X， 一個叫 Y 先嘅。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話原來佢呢一條呢，就係要用 similar triangle 去做。咁啊兩對，邊兩對呢？就係第一對粉紅色嘅呢一對。OK， 呢個第一對。點解係呢？原因就係譬如我呢隻叫 A， 呢隻都叫 A。OK， 咁呢隻就係個 common angle 叫 B 啦。所以你會知咧，第一對 similar triangle 咧就係叫做 FBE。咁啊，第二對即係第一對呢一個咧，另外嗰一隻咧就係叫做 EBG。OK， 首先係咁樣先。好，第二對係藍色嘅，就連條線過嚟呢度，再連埋條線過嚟呢度。假設呢個叫 C 嘅話，呢隻都叫 C， 咁呢個 common angle 叫 D 啦。咁我哋就會知咧，另外嗰一對嘅名咧就叫做 GAD similar to 呢一個 DAF。OK， 我哋試下嘗試寫翻晒所有關事嘅出嚟啦。咁我頭先話佢係 similar triangle， 即係啲邊係有比例嘅。例如係講緊呢條長嘅就對呢條長嘅 ，OK， 呢條短嘅對呢條短嘅。咁即係點咧？即係譬如我哋睇第一對啦，粉紅色嗰對。短嗰條叫 X， 即係細嘅嗰個叫 X 啊。大三角形短嗰條就叫27，係啦。即係細三角形呢條叫短啲，大三角形呢個叫短啲。咁啊，對咩咧？就係細嘅三角形最長嗰條就對大三角形最長嗰條。咁啊，但係有啲特別啦，佢叫做81減 Y 啊。係啦，我哋等一寫埋落去，你就會明點解會咁樣做。咁啊，呢度就係81個 X 就減個 XY， 等於27嘅二次，27嘅二次係729。呢個第一 pair 啦。咁啊，第二 pair 咧就我哋睇多次啦。呢一個細嘅最短嗰條就 Y 對大嘅最短嗰條叫18，咁啊就等於咧細嘅最長嗰條叫18，就對大嘅最長嗰條叫做81減 X。咁後來咧就會發現係81Y 減 XY， 然後就等於324。好啦，有呢兩條式，我哋可以點做？譬如你係用減啊 ，OK。你用呢條式減呢條式，咁我哋睇下發生咩事啊？就係81個 X 減走呢個 Y， 咁啊81個 X 減 Y 啦，然後自己減自己冇咗，最尾咧就等於729減324， 405啊！好啦，你要計嘅 XY 就原來係5，係啦，佢哋兩個相差5 cm，咁啊答案係